What's up guys and girls，我係小島單車阿島啊！我哋前嗰排去咗泰國嘅 Happy and Healthy Bike Lane 嗰度踩公路車嘅。咁喺呢條片我哋會講下咧，我哋去之前到底有啲咩要準備啦。當我喺曼谷嘅市中心點樣去前往呢一個 Happy and Healthy Bike Lane 啦？踩嗰架 Niche Phase 2到底踩完之後覺得嗰架車好唔好踩咧？同埋就係喺呢一個場地整體我嘅意見係點樣嘅？咁首先咧，我帶咗啲乜嘢去咧？好明顯就我帶咗我自己嘅車衫車褲啦，我自己嘅頭盔啦。咁仲有咧就係我拆咗我嗰個單車嗰個，咁咧我就拆咗我自己嗰個單車嗰個踏板落嚟，我仲拎埋拆嗰個踏板用嗰支六角匙，咁去到嗰度發現咧根本就唔需要嘅。咁另外仲有就係我自己嘅單車水樽啦。咁因為你喺便利店買嗰種樽咧就唔可以喺場內使用嘅。另外就係我各種嘅攝影器材啦。同埋我個馬錶我都拎埋去。咁因為我係租車踩，咁所以我就上咗去 hbl-bikerental.com 嗰度登記咗我自己一個 account 先啦。然之後就再輸入我想要租車嘅日期、時間，咁就 book 定嗰架車先嘅。登記你自己 account 咧，第一係需要用你嘅 email address 啦，第二係你嘅護照號碼。咁佢大概係等於一個 username and password 咁樣。咁我哋睇下有邊幾種唔同嘅車可以租啦。咁喺熒光幕我哋睇到咧，第一種叫做 hybrid bike， 我相信就係好似你喺吐露港公路上面踩嗰啲比較大眾化一啲嘅 city bike 嗰種，就係呢一種啦。之後就小朋友用嘅 kid bike， 咁以上兩種都係420蚊泰銖4個鐘頭嘅。之後女架嘅公路車啦，720蚊4個鐘頭。咁我哋睇下佢入面有啲乜嘢啦。Cannondale、Cat 冇講係 Cat 乜嘢 ，Cat Optimal、Merida 啦、Sculptra。Niche 嘅 Cam 都係11速嘅，咁就有呢三樣。咁但係咧要注意嘅就係咧，佢每一種類型咧，其實可能都只係得某幾個 size 嘅。例如呢隻 Niche Cam 咧，你只係得178至183 cm 身高，即係56 cm 車架嘅呢個 size 俾你揀。咁如果你嗰個身高唔切合呢一個位嘅話咧，咁就睇嚟係冇辦法啦。咁所以就 no back。嗱，下一樣咧就係碳纖車架嘅公路車，亦都係我所揀嗰一樣啦。我嗰個揀嗰個嘅 Niche Phase 2咧，都係喺呢一個 category 裏面。咁嗱，大家見到有好多啦，有 Look 啦 ，Niche Phase 2就呢一架啦 ，Pinarello Dogma F8 都係920蚊4個鐘頭 ，Lynskey、Merida Reacto、Merida Sculptra 等等啦。之後再高一階嘅咧，1500蚊泰銖4個鐘頭。咁有啲乜嘢咧？就係舊嘅 Pinarello Dogma F2023 同埋 Cervelo S5 兩隻都係 Shimano Di2 同埋，而且佢係碳纖嘅輪組。最後最貴嗰一隻真係好明顯就係佢最新嘅 Pinarello Dogma F2025啦，1700蚊泰銖4個鐘頭。咁睇佢嘅 size 咧，就只係得46.5 cm 同埋50 cm。咁跟住我哋就上嚟官網嗰度睇下咧，佢有10幾條嘅規矩係點樣啦。上一條片其實我就大概簡略地有講一講嘅。咁今次我哋再將佢全文睇一次。第一就係戴頭盔啦，講咗啦。第二係要裝尾燈喺早上7點前同埋夜晚6點前。咁呢個大概就係泰國嘅天光同埋天黑嘅時間啦。要7歲以上先至可以進入主要嗰個場地啦，唔好着拖鞋啦。跟住嗰啲奇怪嘅膠樽啊、玻璃啊，同埋食物都唔可以拎入去啦。你嗰個袋唔可以大過21×30 cm。咁似乎除咗你攞去行山嗰種好細個嗰啲背囊之外，睇嚟就都幾難唔過嘅呢個 size。攝影器材嘅部分，咁我亦都有講過啦。我係有問過當地嗰個員工，咁佢哋話冇話唔俾我，咁所以我先至影到呢條片出嚟。單去行車就唔好掉住嚟行啦，唔好無啦啦停車啦。唔好拎武器，其實佢係咪講緊潑水節？即係唔好隨便攞水槍射人，應該唔會無啦啦人開槍掛口鼓。電輔車係唔得嘅，普通嘅公路車先至可以，就係咁樣啦。之後咧就係點樣去 Happy and Healthy Bike Lane 呢個地方啦。咁首先我哋睇一睇佢嘅位置啦。曼谷嘅市中心咧就係喺呢一度，而素萬那普機場咧係喺東面大概30公里嘅地方。曼谷嘅位置咧就係喺呢一度嘅，咁而素萬那普機場咧就大概喺東面30公里嘅地方就喺呢度，咁佢就係咁樣一個圈。嗰個 Happy and Healthy Bike Lane 嗰個租車嗰個場地咧係喺大概東北嘅呢一個角落頭左右。
咁當時我係點樣去嘅咧？因為我係住喺個酒店咧，我就係喺曼谷嘅 Sukhumvit 嗰頭啦，或者 Asok 即係 Terminal 21。如果你有去過嘅話，你大概都會知道邊度啦。Terminal 21嘅附近，咁我去過一程咧，我用咗306蚊泰銖。回程翻去酒店嘅時候咧，我係用咗386蚊泰銖嘅。咁來回程都大概用咗1個鐘頭左右。亦都再講一次啦，因為曼谷嗰個路況嘅關係咧，就唔建議大家由曼谷市中心踩過去 Happy and Healthy Bike Lane 呢30公里嗰度嘅。咁當我去到 Happy and Healthy Bike Lane 嘅時候咧，其實個大門口嗰度咧就有一個好大個紫色嘅建築物咧，就話呢度係 Snap Registration。Snap 就係我手上面嘅呢一隻嘢啦。咁佢係喺成個場內所有嘅消費咧，你都要用呢一個東西。咁你可以戴喺手上面啦，或者可以咁樣掛喺個龍頭嗰度啦。咁登記呢隻嘢嘅時候咧，首先你需要用到泰國嘅電話號碼，亦都解釋過啦。如果你去到泰國先至買 SIM 卡嘅話咧，咁你就自然會有泰國嘅電話號碼噶啦。仲有就係記得要帶 passport 嘅正本，唔好影相，唔好影印，唔得嘅，因為到你攞到呢隻嘢嘅時候咧，佢裏面係會1蚊都冇。咁佢隔離嗰度咧就有部機，你要先入咗錢入去呢隻嘢嗰度，然後你租車俾錢都係用呢隻嘢嚟到俾嘅。咁所以我租咗嗰隻 Niche Phase 2 920蚊咧，我首先我就入咗1000蚊入嚟呢度先。咁要注意嘅一點係，你入咗去呢度裡面嘅錢咧，就喺裡面㗎啦，係騰唔翻出嚟嘅。咁所以你就唔好一嘢入好多錢入去。如果你仲有機會再去嘅話咧，咁呢個係可以不停咁樣使用，係冇 expiry 嘅。租車嘅流程就非常之簡單啦，因為我一早就已經喺佢個官網上面登記咗，我話我想租呢一架 Niche Phase 2。咁你喺官網上面你已經睇到晒每一架單車唔同嘅 specifications 啦，咁所以就去到先至要斟酌嘅嘢咧就唔係好多，唯一一樣咧就係我嗰個lock 踏啦。咁所以我就拆咗我自己嗰個 pedal 落嚟。點知去到咧，佢就乜都有。我諗如果你係用Shimano 以外嘅其他 lock 踏嘅系統嘅話咧，應該佢都會有存貨嘅。咁再講就係佢咪話唔俾拎好大個袋入去嘅。租車嘅地方係有個櫃喺度俾你存放你嘅行李嘅。咁就算你唔租車都好咧，喺嗰個呢個 Snap 嘅 registration 嗰度亦都有投幣嘅 locker 係可以做使用。咁呢架 Niche Phase 2咧就係一架碳纖車架、碳纖前叉嘅泰國品牌嘅公路車。我覺得咧，我踩落咧就係同我一路踩開呢一架Canadair Super 6 Evo 嗰個 performance 係不比佢差嘅，唯獨是就係佢嗰個車架嘅重量咧拎起嚟咧，我感覺係比我呢一架車係重少少，可能大概0.5公斤左右咁多啦。因為成個場地全部都係平嘅，咁所以我就冇辦法 comment 得到佢喺爬坡裡面嘅 performance 同我呢一架車係比較上嚟係點樣啦。總體嚟講，呢一架中階嘅公路車其實都算唔算係中階咧？因為佢都係碳纖車架。Anyway 就係 Niche Phase 2呢一架車好踩。咁如果你想要再更加高階嘅泰國呢個品牌嘅公路車咧，詳情大家就上去 Niche 個 website 嗰度睇下，或者揾下你嗰度嗰個代理。咁對於 Happy and Healthy Bike Lane 呢一條 cycling track 我又有啲咩感想咧？首先佢係由頭到尾都全程23.5公里啦，圍住素萬那普機場轉一圈。咁換句話講，即係話其實無論你風向係邊個方向都好，都總會有一段係順風，有一段係逆風嘅。風景嚟講咧，其實就由頭到尾都唔係話真係有好多風景睇㗎啦。所以我嗰時我踩第一圈嘅時候，再加上嗰個天氣咁樣啦，個感覺就有點而孤單嘅，講真。咁但係去到第二圈啦，天氣開始好，加上有好多嘅車友都陸續嚟到嘅關係咧，你見到嗰條 cycling track 上面越嚟越多人嘅時候，嗰個感覺係開心好多。如果我冇踩到嗰第二圈嘅話咧，我就會話呢個叫做寂寞車道咯，或者雷暴車道咯，雷電車道咯。踩咗第二圈嘅感覺係完全唔一樣。例如好似你喺西濱公路或者喺長東路呢啲全平又冇乜風景睇嘅地方練車嘅時候咧，有人同你一齊破風一齊踩，嗰個感覺係會好好多嘅。咁所以從一個觀光嘅角度嚟到睇嘅話咧，
可能就唔太多觀光嘅成分喺裏面啦。但係作為一個單車友，咁但係作為單車友，你嚟到呢一個國家旅行，你想體驗一下呢一度嘅單車嘅設施嘅話咧，或者你係好似我咁樣去咗泰國，去咗7日裏面只係得1日係可以踩到單車，或者得1日係可以運動得到嘅話咧，咁呢個地方值得大家嚟體驗一下。以上就係我去完泰國 Happy and Healthy Bike Lane 點樣去啦，行前嘅準備啦，嗰架車嘅感想啦，同埋嗰個場地嘅感想，大概就係嚟到呢度啦。中意條片幫我撳 like、撳 share、撳 subscribe， 我係小島單車阿島，我哋下次見啦，拜拜。去邊個國家好啊？我哋下次。我哋喺去之前嗰個 Niche Phase 2嘅，因為嗰啲因為你平時喺呢度有好多種唔同嘅，第一係你嗰個電話，特別係